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瑩，呢期同大家介紹呢啲嘢，有呢個影相嘅同頻器，有呢隻足球剃鬚刀，有呢啲旅行啊或者屋企嗰啲多接口嗰啲充電插蘇，同埋咧有呢個可視撩耳仔神器，加埋呢個旅行或者家居不備嗰啲吹風筒。接落嚟同大家介紹下呢隻自拍神器嘅同頻鏡，呢隻有黑色同埋白色嘅，好簡單嘅練法。佢呢度嗬打開，同埋都係 TS Type C 嘅充電口。佢同埋呢個屏幕係好高清嘅，另外好簡單啊！打開手機呢度連下佢嘅 WiFi 模式。依家嘅話係連好咗啦，你睇下佢嘅高清度係咁樣嘅，佢個高清度好高清嘅，就係咁樣。有冇睇到呢啲？然之後如果後邊嘅話有磁石嘅話，可以吸喺上面呢度。依家嘅話就可以睇到磁石嘅，就係咁樣。再攞出嚟，又可以放大放細，拍咗一張照片出嚟嘅話就係咁樣，同名出嚟。呢個嗬俾我哋10月嘅福利價，你講先下，我哋鋪頭賣正常係220蚊，依家如果係哋話我哋尺寸咗嗬，10月份福利價嘅話係150蚊一部。同大家介紹下呢隻可視撩耳仔神器，呢個咧使用都好簡單噶，從撳呢邊開關，從撳住佢開完之後咧嗬，呢度搣出嚟之後。佢呢度咧，佢係有盞燈，同埋呢裏面有個鏡頭噶。之後咧，你手機裏面 download 個 apps，download 完之後，你連下你手機嗰個WiFi 就可以噶啦。我依家示範下俾大家睇。OK，打開嗰個 WiFi 之後，呢個係佢嗰個 WiFi 名稱，之後點入去，加入去就可以噶啦。佢連完之後咧，就係咁樣嘅後果噶。因為頭先藍色嗰隻冇電，所以我轉黑色呢隻。佢總數有2隻顏色。我依家咧，同大家示範嗰個後果，大家去睇下芒呢度。你睇下呢度，嗰個清晰度好高清噶。大家試下個後果，依家正常係咁樣後果。你睇下，佢咧呢裏面嗰啲紋路啊，放大得好清晰噶。因為佢呢裏面有鏡頭，你睇下紋路啊，呢啲好清晰。加埋你睇下我哋手紋，你睇下係咪好清晰？個效果超好嘅。你睇下呢隻咧，好多熟客買翻去都個個都話 OK。呢個咧，我哋依家係做緊嗰啲粉絲福利價噶，10月份優惠價。原價我哋係賣88蚊，依家咧福利價係45蚊。跟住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啲座位嗰啲插蘇，佢呢啲咧有唔同瓦數噶，有150火，有240火，有呢啲320火，有呢啲440火，同埋有呢隻800火。呢啲咧唔同款價錢唔同，有啲咧去充嗰啲notebook 噶，去充嗰啲筆記本電腦。你睇下款啊，話有咁多款，呢啲咧係自己插住條線就可以噶啦。我哋跟機咧係跟一條線，你去選擇呢個香港插蘇，或者咧呢個大陸插蘇都可以自己選擇，或者2條搖都一齊都可以。依家咧我哋係有做緊10月份福利價噶，有差唔多8x8x到1x1到2x1，唔同款價錢唔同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去個鋪頭試下。
同大家介紹下呢隻細細部嘅蘇跑，又細，摩打又勁，聲音又靜。佢呢個有好多嘅籃球版嘅模板嚟嘅，就係呢個轉一下，就呢度去打開啦，然之後後邊係 Type C 充電口嚟噶，咪呢個充電係細摩打又勁啊，同埋佢呢個配上好多嘢，剪指甲啊，剃眉毛噶呢啲剪眉毛噶，同埋 Type C 充電口，同埋有個彎撩耳仔噶，同埋一條底，呢啲全部一 set，同埋有個盒仔一 set。我哋呢個係鋪頭正常賣係108蚊噶，如果訂嚟我哋穿浪10月份嘅福利價嘅話係68蚊，成套一 set 帶翻屋企啦。仲有呢隻細細部嘅吹風機，佢呢隻旅行同埋屋企專用必備嘅，好細部又風又大。插蘇嘅話有呢個插蘇，同埋有個香港專用插蘇嘅，同埋呢個係可以攞出嚟嘅。佢摩打好勁，同埋呢啲嗰個風速啊，或者係暖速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調嘅呢度。